我手上好多模型呢，砌完之後呢，就係入咗個膠袋，然之後呢就擺翻落個箱嗰度噶啦。有時呢，玩具唔陳列出嚟呢，冇得欣賞係好可惜嘅。咁最近呢，大陸嗰度就出咗一個陳列嘅架，叫做潮想力。咁我哋今次呢，一齊嚟睇下呢個展示架到底好唔好用啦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歡迎翻到嚟高達老母。我哋今集呢，就會去睇睇呢兩款潮想力嘅展示架嘅。潮想力呢，就冇 sponsor 我嘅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我 channel 呢，咁啊麻煩可以喺下邊嗰度撳個掣。你哋嘅 subscribe 就係我最大嘅支持嘅。另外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G， 同埋每晚呢，我都會喺 PS4 上面咧打 Gundam Battle Operation 2，咁可以入嚟收睇或者係吹下水，甚至一齊打下機都可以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睇下呢一 set 潮想力嘅模型展示架。咁大家都睇過網上面一啲資料呢，咁佢就係一副透明嘅組件啦，即係其實亞加力膠板啦，咁啊開定晒啲窿俾你攝啲嘢嘅。咁佢暫時咧就出咗兩個 version 啦，咁啊分別係左邊呢一個咧就係for Master Grade 嘅 06S version 2嘅 SJ 同埋 F， 再近啲睇唔睇到咧？係啦。咁另外一隻咧就 for PG 嘅 RX78 嘅。今日咧我哋主要睇呢一個嘅，而呢一個咧好坦白講，我都唔知幾時會砌。我自己咧就有2 set PG 嘅，應該係如果冇錯。咁但係咧2 set 都未砌嘅，咁所以咧呢啲 set 咧真係我唔知幾耐之後先至會用噶啦。咁啊不過都會同大家睇一睇嘅。除咗呢2包咁嘅嘢之外咧，就仲有其他嘢嘅。就係首先就係說明書，每 set 咧都仲會送咗呢啲咁嘅嘢嘅，好似梅菜咁嘅嘢。如果佢哋係可以用一啲透明手套啊，即係乳膠式嗰啲咧，你起碼俾我見到佢裏邊嗰啲嘢乾唔乾淨啊？或者係用一啲棉質嘅布手套咧，咁會好啲係嘛？不過咧，我諗呢啲咁樣亞加力膠咧，會好容易有指紋，所以佢就特別會係俾埋呢對手套嚟嘅。咁可惜啊，因為我都唔知幾時先砌呢個 Perfect Grade 啊！人哋 Perfect Grade 咧都就嚟出 2.0 啦，咁我 1.0 我都未砌，幾多年啊？20年定30年到未啊？好啦，咁所以呢個咧就先收埋咗佢先。我哋今晚咧就主要係開呢一個渣古嘅，我就已經準備好呢一個黑色3連星嘅。心水星嘅朋友咧都應該會知道啦。其實呢一 set 嘅 display 架咧，佢淨係 for SJ 同埋 F， 應該咧就塞唔落嘅。咁試下無妨噶。我係有部 S 嘅，嗰隻咧係19年一番相嗰個 B 相嚟嘅，不過我都係未砌嘅，亦都唔知會等幾耐。所以咧今晚咧先試下，或者睇下有冇需要將呢一 set 嘢改造，去塞翻呢啲件落去。好，即刻開呢包嘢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首先咧我哋睇翻啲件先。哇，開始甩啦，好得人驚啊！開始甩啦，放好啲先。咁呢件就係呢件啦。如果咧呢啲件咧有寫翻 A、B、C 就好啦。但係上面應該係乜都冇啦。呢個係 A， 咁樣係 B， 咁樣係 C、D、E。係啦，同埋呢一件，固定用嘅，呢個係最後噶啦。咁咧，我哋不如就試下砌下啦。2 hours later， 喺組裝過程裏邊咧，都有啲嘢要提醒下大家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如果買咗喺砌之前咧，都留意一下啦。好啦，首先大家第一樣要準備嘅嘢就係 MG 渣古嘅說明書啦。咁啊，大家可能有機會唔記得咗，太大力或者拆錯咧嚟整爛嗰啲盔甲或者啲件嘅。咁所以大家咧唔記得或者唔肯定嘅話，就睇
睇一睇你個說明書啦。如果大家係已經幫你隻 MG 上咗色嘅話呢，咁你就要特別留意啦。呢個 display 架呢，有啲地方呢係有機會會刮甩你上咗色嘅地方嘅，最有可能呢就係啲武器嘅部分啦，因為呢佢係用3點式去扣住，咁呢啲地方呢，如果你拍得太埋啊，咁就有機會刮甩你已經上咗顏色啦。其實佢呢一套件嘅設計呢，都算係唔錯同埋簡單嘅。好啦，我哋首先睇一睇第一層嘅板件啦。第一層嘅板件呢，有呢個腳夾呢個部分嘅，但係唔知係因為我呢隻係06R，定抑或係本身佢設計有問題。呢塊件呢係永遠都 lock 唔實嘅，可能呢我就要再做少少嘅改動。譬如喺呢個窿嘅位置呢，我可以開大啲，等我可以攝入去。因為呢喺呢一件零件嗰度呢，其實係有個卡位可以扣住呢度嘅。咁但係佢因為入唔到佢關係呢，就扣唔實。咁呢個呢，我會再去做改造嘅。而第一層嘅組裝其實就冇乜大問題嘅。除咗呢兩個腳夾之外呢，大家都可以見到係好穩陣。好啦，嚟到第二層啦，咁呢就有3個地方大家要留意嘅。首先呢，第一樣我哋要裝嘅呢就係呢個前臂嘅盔甲啊。咁但係說明書定係設計上呢就有少少問題。呢一塊嘢呢，咁細粒嘅嘢呢，其實 suppose 呢就要咁樣攝落去嘅，咁但係就我都可以幾乎肯定係冇辦法做到呢樣嘢嘅，咁所以咧就唯有由下而上咁樣卡住，等呢一嚿件呢就唔好跌落嚟啦。第二件事呢，就係喺個腰間呢個夾呢，本身呢係有一件小零件呢係可以俾你卡住呢個電熱壺嘅，咁但係呢，因為你要插喺呢度嘅關係呢，你必須要將嗰件件掹咗佢嘅，咁咧取而代之咧，你就可以插翻喺渣古呢個內盔甲呢個位置啦。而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喺呢個裙甲呢個位置，本身件件就係一個波 join 嘅形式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度呢個窿位咧，我覺得開得太細啊，而導致咧，佢可能會令到呢個波 join 咧有一定程度嘅磨損嘅，咁所以大家組裝嘅時候咧要特別留意啦。磨損事小，一嘢拍斷呢個波 join 就事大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喺砌組裝呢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要特別小心啦，細力入少少好啦。另外呢一件件咧，其實咧仲要裝上一個小腿嘅前夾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唔係用官方指定嗰3個型號啊，咁所以咧呢個前夾咧係冇辦法固定嘅。咁若果係用嗰3部型號咧，就有1件、2件、3件、4件件係可以裝上去嘅。我相信應該都會係好穩陣嘅。而我咧應該咧就會將呢一件件稍為改一下，例如可能喺呢度呢個位置開2個窿啦。好啦，輪到呢一件件啦。頭部呢個位置呢，其實係比較鬆嘅。咁另外呢，同第2塊一樣啦，你可以將呢個頭部呢個夾呢放喺呢一塊、第3塊或者係第2塊上面都得嘅。同個頭盔一樣，咁你個膊頭嘅盔甲呢，你都可以放喺呢個位。咁而去到呢一度呢，其實我係需要將呢一個手踭位放入去嘅。但係因為我呢個呢係 R 嘅關係呢，係太闊啊！大家應該會見到啦，完全係入唔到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呢個地方呢都要作出一啲改裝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呢，就係可能因為我係 R 機嘅關係呢，呢個大髀後甲呢本應該係咁樣裝嘅，但係呢，我呢個就裝唔到啦。咁究竟應該點處理呢？咁啊，等我諗下方法先。係啦，呢度呢就係腳踭位嗰個裙甲嚟嘅，其實呢都算幾穩陣嘅。咁因為我呢部機呢就係 R 嘅關係啦，小腿上面嘅推進器呢1、2、3嚿呢係完全拍唔到落呢度嘅。我諗我應該未必會特別去改呢個版型去 fit 翻呢嚿嘢啦。咁啊喺 display 嗰陣時由佢擺喺
呢個位置就算數啦，擺喺中間嘅位置咁就算數啦。好啦，去到第4件呢，最主要呢係展示翻呢個背脊嘅裝甲嘅。咁呢一部分咁細粒嘅呢，其實就係個後尾枕嗰粒嚟嘅。呢度呢一粒嚟嘅，可以裝上去啦。呢個呢，手踭位啦、裙甲啦，不過有個位置要注意啦。咁呢就係渣古嗰個條腰嗰度呢，都可以扣一個火箭炮嘅。咁但係呢一塊甲呢，我就唔裝上嚟啦，因為咧覺得呢係真係有啲鬆嘅。咁我就想裝翻喺部機體上邊呢，咁我覺得就比較穩陣啦。而另外咧，呢度呢有2個窿嘅，咁都係俾指定嗰3個型號放佢嗰個小腿嘅圍甲嘅。另外一樣嘢呢，就係側邊嗰2塊甲呢，亦都可以選擇插喺呢個位嘅。最後亦都要講多一次啊，因為呢，我呢一個推進器呢實在太大嚿，而且個 shape 係唔一樣嘅，所以呢係掛唔到落去呢個位置嘅。如果你係用指定嗰3個型號呢，咁就可以好靚仔，同埋呢，同時呢可以掛咗個推進器側邊嘅護甲嘅，大家留意翻啦。好啦，另外呢都要提一提呢個武器庫嘅。咁大家見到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就係 06J 陸戰型渣古喺小腿上面嘅火箭發射器嚟嘅。咁因為我冇，所以呢就吉咗。咁同埋呢，喺安裝呢一個武器嘅時候呢，因為佢係靠1點、2點、3點咁樣3個方向咁樣扣上去嘅。如果你扣得太大力呢，有機會可能會整斷你啲武器嘅。同埋當然之前我提過啦，油咗顏色呢就一定會刮甩噶啦。咁呢個大家要留意。喺我呢一部黑色3連星高速移動型嗰度呢，其實呢火箭炮呢係有2款嘅。咁呢當然我比較中意呢款啦，而咁啱呢亦都可以放上去呢個武器架嗰度，相當理想。其實如果你係用官方指定嗰3部型號呢，你唔會有一啲零件係多出嚟嘅。但係因為我係用 R 型嘅關係呢，呢2條嘢呢就唔知塞喺邊啦。因為喺呢個放喺陳列架中間嘅時候呢，個背囊應該係咁樣嘅，然之後呢係照插住呢2條喉管喺條腰嗰度嘅。但係因為呢，我個背包係太大個啦，攝唔到落去嗰個第二同第3件中間嘅，咁所以呢，連呢2條管呢都要條揈，咁所以呢，大家就要留意啦。成個改造過程我大概用咗6個鐘頭，冇刪剪過嘅改造影片呢，我就放咗喺 Patreon 收費頻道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我點樣改，只係需要俾3蚊美金1個月呢就可以任睇噶啦。咁睇完呢仲可以 unsubscribe 添。咁唔使個月俾錢嘅。咁大家明啦，最近揾食艱難。如果你哋有閒錢嘅話呢，就支持下小弟啦。多謝大家先。終於大功告成啦！將個 display 架放喺轉盤上面慢慢欣賞，真係超正。如果整個亞加力膠吸住佢攞嚟防塵呢，效果應該更加好。不過呢，我手腳實在太慢啦，剪片用咗好多時間啦。喺你哋睇緊呢段影片嘅時候呢，潮想力已經出咗新嘅 display 架，就俾 MG RX 78 version 2用嘅。有興趣呢，就自己去揾下啦。我都其實好想買噶，不過呢，我實在數唔到自己有幾多隻 MG version 2仲未砌啊！咁希望呢，下次同大家試一試啦。今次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記住 subscribe 啊！拜拜。最後我想同大家講，潮想力 display 架配件
渣古，而家已經全部翻入去個盒裏邊啦，係咁先。